你仲打嚟做咩啊？要傾嘅都傾晒啦，你仲想點啊？等等啊，下星期2喺律師樓搞手續啊嘛。知啦，我唔係有老人痴呆啊，你好煩啊！陳太，黃太，咁啱嘅。係啊，帶朗朗落嚟公園玩咯。過去玩啦。呀，係咧？你真係決定咗啦？嗯。其實夫妻嘅嘢，萬事都有商量啊。你就下我，我就下佢，有就一世㗎啦。其實小朋友仲咁細，最慘嘅咧，都真係佢哋啊。我講多咗嘢添。朗朗去咗邊啊？朗朗，點啊？見唔見啊？唔見啊！點解會唔見㗎？頭先我同黃太傾咗2句啫嘛，跟住轉個頭佢就唔見咗啦。你點湊女㗎？湊到個女都唔見咗？佢頭先仲喺遊樂場玩緊㗎，我都唔知佢幾時唔見。我話你根本唔着緊佢。我唔着緊佢，你咪唔知佢對我有幾重要係嘛？如果唔係我知道佢跟你好過跟我，你覺得我會捨得俾佢走咩？會唔會佢已經知道咗？你係咪同佢講過？我點講得出口啊？咁可能係我哋傾偈嗰陣時俾佢聽到。朗朗啊，你爹哋媽咪有冇嗌交㗎？會㗎，成日都嗌交㗎啦。有時咧，好似去邊度食飯咁，都會嗌一餐㗎啦。咁佢哋會唔會好返㗎？會嘅，一陣間就會好返嘅啦。真係㗎？點解嘅？媽咪話，通常嗌完交之後，只要成日諗住爹哋好嘅地方，咁就好快會唔記得咗爹哋唔好嘅嘢，咁咪又好返咯。以前去公園，通常係一隻手拖住媽咪，一隻手拖住爹哋。唔知點解，本來佢哋喺屋企就成日嗌交，但係呢幾日屋企變得好靜。之後媽咪就話帶我去食雪糕同埋去公園玩。你哋走咗去邊啊？我哋都好擔心啊！朗朗，哎呀，你去咗邊啊？你嚇死媽咪啦！哦，紅欣講嘢啫嘛。咁好啦，我哋走先啦。拜拜，走。欣欣，
你做咩自己走咗去啊？我想去食雪糕。你頭先咪食咗咯，仲食？你去上班嗰度坐啦。好啊，爹哋帶你去食。你仲想食啲咩？唔好食啦，食壞肚啊！我仲要食。你唔係話想返屋企咩？但係我哋返到屋企之後就要分開啦，咁我以後就冇機會再同你哋一齊食嘢啦。我可唔可以遲少少先返屋企啊？等我食埋呢啲嘢之後就會返屋企噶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夠啦！今日我哋3個一齊返屋企。